到呢首歌，大家嘅回憶感係咪即刻翻晒嚟呢？好多香港人嘅回憶都有《尋秦記》嘅存在，多年嚟一直都有個都市傳說，呢一套戲究竟幾時會上映呢？而今日呢個傳說終於成真，今日為大家介紹嘅就係《尋秦記》。歡迎收睇戲院門外，呢個 channel 咧，主要係講翻我哋嘅主觀感受，絕對唔係專業影評。如果啱睇嘅話咧，就記住訂閱我哋。呢20年嚟，我從來都冇後悔過。嗰一日唔再需要你幫忙，我班人既然嚟咗，師傅有機會為自己解我。呢個我唔想翻嚟，我唔知幾想翻去。天命最高。歡迎收睇戲院門外，我係 E-Man， 我係阿蘇，我係阿 Jo， 新年快樂！祝香港電影越做越有。希望我哋淨係睇好片，唔睇爛片。爛片都要睇，但係最緊要就係身體健康。大家記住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每個禮拜都會有影評嘅。冇錯，我哋咧就好彩，我哋首映嘅第一日，即係12月31號咧，已經睇咗呢套戲啦。所以咧就講一次，今日新嘅一年同大家講呢一個影評啊。咁作為每年啊都會重溫一次劇集版嘅我咧，就輕輕講一講少少背景資料先啦。電影版嘅《尋秦記》咧就係2019年開拍嘅，咁到今時今日啊已經係6年時間啦。電影版咧就係改編自劇集版嘅《尋秦記》啦。劇集版嘅《尋秦記》咧就係2001年喺 TVB 播映嘅，咁當時我哋都好細個啦，都係我哋嘅童年回憶嚟嘅。事隔20幾年啦，終於可以喺大銀幕上面睇到佢啦。咁樣講一講呢一個劇情簡介先啦。演員方面啊，太開心啦！電影咧就保留咗大量嘅原班人馬，包括古天樂飾演嘅項少龍啦，林峯飾演嘅嬴政啦，亦都係盤兒啊，仲有孫軒、郭羨妮同埋滕麗明、陶總管啊等等經典角色啊。咁亦都今次咧就加入咗苗僑偉，佢嘅劇情咧就係承接咗電視劇結局。多年之後咧，項少龍咧本身咧已經退隱咗呢一個江湖噶啦，但係因為現代嘅穿越者，即係苗僑偉飾演嘅 Ken 啦，佢企圖改寫歷史啊，佢穿越咗去古代啦，咁佢亦都想刺殺呢一個秦王嬴政啦，令到咧項少龍被逼咧再次捲入一個權力鬥爭之中啊！咁故事咧就繼續探討命運、忠誠、師徒關係同埋歷史究竟可唔可以被改變啦？之後咧就會有大量劇透嘅影評。如果未睇呢一套戲咧，就記住入場睇，睇完再睇翻我哋呢一個 channel 嘅影評啦。國際慣例啊，咁我就問你哋一條問題啦。今次就唔係考你哋有冇瞓着嘅，就係睇下你哋了唔了解呢一套戲啊。就係點解苗僑偉飾演嘅阿 Ken 叫阿 Ken 呢？因為芭比荊軻刺秦王，就係阿蘇好熟啊，果然。咁咧就係我睇咗少少訪問啦，就係講阿 Ken 其實姓柯嘅，咁調翻轉就係荊軻啦，荊軻刺秦王，咁佢就用翻呢一個幾得意嘅少少彩蛋擺咗落去啦。我都問條 IQ 題先，嚟啊！邊個最高？邊個最高？天明咯，天明，洪天明。洪天明最高，你明唔明啊？天命最高。個 poster 咧都有寫嘅，天命最高。其實我哋3個人入邊咧有唔同嘅 situation 嘅。咁我自己咧就係細個咧有睇啦，跟住之後大個咗咧係每一年啊，基本上都會攞翻啲 clip 嚟睇噶啦，翻睇再翻睇再翻睇嘅。我係超中意《尋秦記》呢一套電視劇嘅，係我心目中嘅 top 3噶啦。其實你哋咧？我自己係細個有睇過嘅，跟住我而家最近都翻睇晒嗰40集啦，所以我都幾中意嘅。而我呢，就係細個冇睇啦，同埋後尾都係冇重睇嘅，我係完全係零知嘅情況下睇呢套戲。OK，咁可能就係阿 Jo 嘅影評就係最中肯，而我嘅影評咧就係一定係帶住勁厚嘅 fans 濾鏡去睇噶啦，我就一定唔中肯噶啦。咁阿蘇就一半啦，一半一半啦，一半一半，中立少少啦，扮。好啦，咁我哋略略講一講少少感受先啦。
咁呢套戲咧，我本身其實預咗係爛片嘅心態落入去睇嘅，我都好驚啊！自從之前《明日戰記》之後咧，個個都覺得好爛啦。仲要最近睇咗一套又係經典電視劇改編嘅《驅魔龍族馬小玲》啊，咁我已經係驚驚地啦，我已經覺得係應該係爛片啦，但係都一定會入場睇啦。咁我睇完之後咧，我有驚喜喎，我覺得唔係爛片喎。我好收貨啊！我幾中意添啊！尋秦記陪住我哋成長啦，咁你見到阿古天樂啦，都話廿幾年之後拍，成個感覺唔同咗啦。咁我自己睇翻都自己唔同咗啦，哇！大家我歲數都增長咗啊，好似同套戲一齊有增長嗰個年齡上，幾感動嘅。我自己覺得睇翻呢套我細個睇嘅劇集，所以我都係感動為主咯。我覺得幾好睇嘅，我自己覺得。嗱，喺我冇睇過嘅情況下咧，我係完全明白到佢嘅劇情啦，同埋人物關係嘅。咁因為一開始咧，佢就有個 flip 咧，就好簡略咁介紹電視劇嘅劇情啦，跟住同埋喺穿越劇嚟講咧，我覺得佢都有即係有穿越劇必要嘅元素啦，即係佢有講話時光機點嚟啊。最出色就係我自己覺得最出色就係古天樂成日講啲笑話係現代人先會用嘅字，即係例如啲英文啊，同埋啲潮語啊。Really？邊個響我傳多？我覺得呢個位好好笑嘅，咁所以我都收貨嘅。呢套劇集啦，當時咧首先好新啦，叫做第一套穿越劇啦，當年嚟講已經好新穎噶啦。二嚟咧就係好多時就係古天樂拍攝嘅時候即興加一啲現代人嘅對白落去啦，令到成套劇咧個感覺好搞笑啊！最好笑就係古天樂講英文或者講一啲現代嘅術語，跟住啲古人唔明啊，跟住佢又咁樣玩啲古人啊。電影係 suppose 佢喺入面生存咗25年啊。係啊，係廿幾年咯，佢冇話廿年啊，廿幾年㗎啦，有埋仔添啊嘛，個仔幾大個？但係佢都 keep 住講 thank you 啊，跟住咧身邊啲人都咩事啊？講咩啊？佢除咗一開頭佢有好大段剪翻電視劇入邊嘅畫面咧，跟住佢點樣帶你入套戲咧？就一開頭播好多電視劇嘅畫面啦，我估佢做咗啲 filter 令到啲人光滑啲嘅睇落到。跟住咧，但係都係4:3喎，係啦，4:3加長翻16:9喎。係啦，令你感覺翻，其實因為而家 AI 可以做到噶嘛，但係佢令你感受翻以前喺電視嘅感覺。好有回憶咯。跟住佢由4:3，跟住慢慢拉翻歪去16:9，就入套電影入邊啦。咁而且一開頭咧，其實睇時光機咧，我睇翻廖啟智做嘅烏有博士咧，已經哇啲回憶翻緊嚟啦，已經翻緊嚟啫。跟住佢就交代咗一段現代人阿苗僑偉點樣穿越去古代啦，點樣挾持阿烏有博士個基地啦，李小超啦，又揾翻當年啲演員啦，好正。跟住穿越咗過去咧，就有啲飛機嘅航拍 shot 啦，一響歌，哇！我毛管凍晒啊！未開始唱啊，只係佢個前奏有啲馬聲啊，哇！即刻聽到前奏，即刻嚟啦嚟啦！馬聲係好應景㗎，係啊，一定要有馬聲嘅首歌。好正！上次古天樂個訪問都有講。係啊，最尾加翻係林峰話要加翻落去㗎嘛。你諗下呢套戲咧係勁到咧，佢個主題曲再加上入邊有啲配樂咧，你一聽到就哇尋秦記，尋秦記。咁跟住一入到去一起歌，見翻啲人物，哇！我直頭咧超級感動啊！嗰啲位，雖然都係大家都老晒啦，其實佢都冇乜變咯，我覺得好勁啊！見到唔同嘅角色啦，跟住之後就突然之間苗僑偉就刺殺阿嬴政啦，之後成班人就逃過去項少龍屋企，之後再去森林樹林嗰度打嘅時候咧，哇！一出陶總管出線遊。哇！嗰啲回憶爆炸性咁嚟啊！吹口哨先㗎嘛，戲院聽到人哇係啊，同埋咧，我覺得最開心嘅就係成個戲院咧係好 full 㗎，跟住大家都俾好多反應啊！即係唔同年齡層嘅人咧都好有反應，即係超開心呢件事。同埋大家都好俾面咯，即係古天樂香港嘅集體回憶咯，真係講嘅笑話，嘅戰記都係咁啊！係啊，大家都會笑。跟住咧，可能阿 Jo 咧就覺得佢哋見到一開頭項少龍嗰場咧，就係佢哋踢足球啊嘛。咁其實佢足球嗰段其實都係致敬咗嘅，因為劇集入邊佢踢足球都係啲好重要嘅場口咁樣咯。
喂，姚仔去咗邊啫？剛剛佢話肚痛，去咗茅廁，仲未翻嚟。而家先搞啲咁嘅嘢啊！嗱，諗住個後備你啦。諗咁多個角色裏邊，你邊個最討好啊？最討好一定係古天樂啦，因為我自己覺得即係你韓太傅啊！呢套咧太 fans 向啦，我自己覺得啊，古天樂個角色咧實在太有趣啦，佢成日講爛劇咧。跟住我就好中意睇佢身邊人嘅反應，就好似我平時講，跟住身邊人完全冇反應，但係嗰啲尷尬位我好中意睇咯。即係你覺得自己係你係古代人定係現代人啦？我嘅現代人。你講啲爛劇。講真，如果即係我哋係古代人啦。如果俾即係話我哋係古代人啦。俾上唔係俾上我係古天樂，我都會咁樣玩身邊嘅人，係咁講啲佢聽唔明嘅嘢。我覺得對我嚟講咧，呢個係成套戲最出色嘅地方就係啲笑話咯，啲劇情我係要估咯。其實佢哋啲關係係啊，你有啲尷尬嘅，你係因為一開始因為你完全唔知嗰個原來佢老婆啊，嗰個係佢嘅 friend 定老婆嚟㗎？我一開始有估佢係究竟有兩個老婆，定係其實有一個唔係佢老婆定點？即係原來後尾發現佢有 mention 嘅，原來係真係佢老婆嚟嘅。跟住咁你覺得倩柔係咪佢老婆啊？係咪明？佢哋係咪都有啲嘢啊？係咪都有啲嘢？有啲嘢係啊。佢同嗰個公主都有關係㗎嘛？係冇錯。係，但公主死咗啦。係啦，嗱呢個大嘅劇透。係，但我覺得佢成套戲咧好出色嘅地方就係我係完全理解佢同林峰之間嘅關係咯，佢嘅師徒關係咯。佢好俾心機去描寫佢哋兩個人嘅關係，佢加有 flashback 啊，同埋佢哋之間嘅對話，同埋之後佢哋互相稱呼大家，點樣稱呼大家，其實都好睇得出佢哋點樣開始，點樣完咁樣。呢套戲個重點咧，可能有啲人就會覺得係究竟係打戲啊，究竟係救唔救到嬴政啊？絕對唔係，其實成套戲都係圍繞住師徒關係點樣 recover 咯。劇集入邊佢哋就係由一開頭就係大家針鋒相對，跟住去到慢慢建立情感，跟住就建立到好深厚嘅師徒關係。但係去到慢慢咧，趙盤啦變咗嬴政之後咧，跟住變咗個大王，跟住就大家開始慢慢瓦解翻個關係。去到最尾咧，就係項少龍一直都好驚嬴政，即係佢個徒弟會揾佢尋仇咁樣咯。係啊，但係呢一套電影咧，就係幫我哋修復咗個遺憾啊！我自己覺得係，哇，好感動啊！真係睇到。有冇喊？我自己好中意。佢應該有啲想喊喎，有啲想喊。我喊咗添啊！是啊，好誇張。你喊係邊個位啊？你我未去到喊咩？但係我感動咯。我感動嗰個位係應該你同我一樣，我都係船上面嗰個位去走下。因為第一次就同因為你睇下阿嬴政一開頭都自稱自己係寡人前寡人後啊嘛。到最尾佢竟然同佢講話。我哋會唔會再見啊？即係你會唔會再見我盤兒啊？即係會唔會再見我咁樣？其實嗰下好感動嘅，你諗下盤兒呢個名其實就係嬴政之前個舊名啊嘛。係。其實有少少咧，阿古天樂佢曾經都一直有講過話，點解佢咁想幫佢咧？即係就算知道佢係一個暴君，佢係一個咁嘅人，即係咁殘酷嘅人，其實係邊個搞到佢造成佢咁咧？其實就係古天樂咯。我船嗰個位咧。點解我自己覺得我好代入嬴政個角色？我有時覺得真係身不由己啊！即係好時勢做英雄咁樣，幾感動啊！好有共鳴咯！即係其實生活上嘅嘢，你好多嘢都係被逼噶咯。即係你想做嗰個壞人係真係被逼出嚟嘅。同埋我覺得另一個好特別嘅位就係今次加入咗大量嘅現代嘅科技啦，除咗科技之外，仲會有啲。即係槍戰啊，現代嘅軍火同古代幾咁實力懸殊啊，好有衝突咯，好有嗱。如果你真係咁比較下咧，佢咁多個 artist 嚟講咧，我演得冇咁好咧，反而係張繼聰喎。以前即係石頭呢個角色啊，我最記得佢攞住兩把刀啦，喺嗰個唔知好似綠魔咁嘅飛碟咧跌咗落嚟之後啦，即係阿項少龍踢咗入嚟，定唔知佢自己話要嘔啊，要落嚟嘔啦，跟住嘔完其實幾好笑嘅，我覺得。跟住一攞起兩把刀咧。諗住有冇嗰時咧，我就覺得好尷尬啦。一嚟啊，佢又嘔一嘔，跟住之後再冇啦，跟住再嘔，跟住佢再去冇嗰下咧，我就覺得好唔接啊！唔知嗰啲動作，
反而韓少龍同嬴政打嗰啲，我反而覺得好自然喎。韓太傅咧打嗰時係好多都好自然咯，但係你去到阿張繼聰打咧，硬係覺得有少少唔自然嘅，唔知點解我自己覺得。我自己覺得森林嘅打戲係好睇過宮廷嘅打戲嘅，但係咧森林嘅打戲咧，我反而又覺得今次嘅主角光環係去晒現代人嗰邊咯，因為你見其實現代人嗰啲係唔係成日中箭啊，即係受傷嘅，好似往往都係啲古代人啊，佢哋就成日係咁中槍，係咁中槍啲，之後現代人嗰邊咧就好似好勁咁。講個宮廷嗰場啦，咁多套戲，即係之前講嗰個殺手4咧，都係有同樣嘅問題，就係咧唔知點解身邊嘅茄喱啡咧係完全唔識入位咯，即係明明你即係咁多士兵都殺唔死佢。你 suppose 係保護緊大王噶嘛，但係古天樂咧，佢其實有好多位你可以入佢插佢嘅，但係咧佢完全淨係圍住古天樂，但係又唔夠膽行前喎。之後我覺得呢啲位就係比較大嘅不位咯，但係老土啲大致上咯。我自己反而覺得咧，感情同埋打都做得好好喎。打戲我真係算係咁喎，真係起碼所有場面清晰、乾淨利落。跟住之後再加啲新嘅元素，即係譬如有啲有騎馬，有啲就係騎嗰個電單車啊，跟住有啲就騎嗰塊滑板啊，呢啲咧我就覺得哇都幾有新嘅元素喺入。個滑板似唔似綠魔嗰塊啊？蜘蛛俠綠魔嗰塊，係啊，跟住嗰個電單車咧就似蝙蝠俠嗰個，我覺得似 RoboCop 啊，幾好嘅我自己覺得。阿 Jo 講嗰個位都反而係好 make sense 咯，因為你始終你就係有咁嘅實力嘅懸殊啊嘛，咁所以古代人中槍受傷得多啲係好合理啱㗎。咁我又識飛又攞晒槍咁樣，一定勁啲啦。其實佢仲要唔係，其實佢所謂嘅2025年其實係科幻嘅2025年啊嘛，即係大家嘅電話可以有好多嘢變到出嚟啊，係啊，跟住之後又本身咁細部變到咁大部，電話呢個變咗好似嗰啲 Switch 嗰啲 controller，跟住就彈咗一部電話投射出嚟咯。有一個咧好差嘅對白出咗嚟咯，我自己覺得好突兀。聽下係邊句咧？就係講個電話啦，佢就話哇你部電話咁嘅，跟住個女仔咧就講話，呢部電話梗係勁啦，佢係中國製造嘅，充一次可以用1年啊！我就覺得好惡咯呢啲位。可能佢都經過審查嘅。國貨，佢冇 sell 華為咪偷笑咯？唔知邊套？我記得之前睇過一套戲 sell 華為。咁其實除咗呢一句對白之外咧，其他嘢都我覺得好 smooth 嘅，而且佢幻想嘅未來科技咧都好得意啊！即係譬如一嚿嘢可以又變電單車，又變滑板，好似變乜都得，而且醫治嘅傷口咧，咁佢就解釋到點樣冇帶現代嘅醫生啊、醫療系統嚟都可以搞得掂咯。我自己覺得未來嗰啲嘢就大路嘅，即係唔會話好創新咯，但係都 make sense 嘅。我反而我覺得最大嘅不位就係三哥嘅角色 Ken 咧，佢個動機有啲弱嘅，我覺得，因為佢係整呢個時光機嘅人啦。咁發明者古天佢係啦，佢係整呢個時光機嘅發明者啦。古天樂去咗古代之後咧，就冇翻嚟。咁所以咧，佢會坐監。係啦，就佢哋因為佢就要為呢單嘢負上責任，之後就坐監，坐咗10年監。跟住咧，咁佢嘅動機就係因為佢冇咗呢10年嘅時間，同唔到佢個女相處，咁所以咧，佢就要翻去古代做皇帝，去拎翻可能任何可以補償到女女嘅嘢。跟住我就覺得有少少牽強嘅成個動機，就唔明點解冇咗10年就係要做皇帝，跟住就補償法，係咯，有啲牽強。因為我哋睇緊個主線就係究竟阿 Ken 會唔會成功刺殺到嬴政，做唔做到皇帝呢個先係主線啊嘛。咁而佢冇描述到阿 Ken 係一個真係唯利是圖，一直都好眷戀權位嘅人啊嘛，描述唔到出嚟啊嘛，只不過係坐冤獄。我覺得比較好嘅扭法就係，因為佢知道古天樂特登唔翻嚟啦，跟住因為古天樂佢一個自私嘅行為，所以就令到佢錯失咗10年嘅時光同女女相處嘅時光，咁樣可能會 make sense 嘅。如果佢翻嚟殺古天樂，我反而明喎。係啦，即係害佢啊嘛。
得因為佢殺出佢要夾硬令到嬴政同古天樂條師徒線出咗嚟啊嘛，所以咪變咗要自殺嬴政咯。同埋佢隔離啲茄喱啡都好好笑㗎。阿 Ken 咧隔離啲茄喱啡令我，反而我見到隔離嗰啲仲新聞手辣過，有個外國人我唔淨係食住支雪茄咁樣，好大碌㗎嘛雪茄。阿天好型嘅，佢係好型嘅，其實好型。最好笑咧，蔡一智咧，佢見到啲未來科技咧，佢同李斯匯報嗰時係匯報話，有啲妖邪之術，仲可以易容到好似秦王咁嘅樣添。嗰下其實幾好笑啊！即係我哋對於未知嘅嘢咧，就係首先有一種恐懼啦，同埋佢覺得係一個妖邪之術嚟，即係佢唔會理解成一個科技咯，因為佢未接觸過啊嘛，佢就覺得係一個妖邪之術。呢個位咧，因為首先見翻李斯，我哋就情感回憶翻嚟啦，大家觀眾都好中意李斯個角色啦，同埋佢有一個位咧，令到李斯真係好聰明嗰個點出咗嚟咯。李斯去就算對住呢一個秦始皇咧，佢都唔會信晒佢咯，佢都係會試探佢咯，用一啲少少嘅計謀就知道呢個係假㗎啦咁樣，咁就都突顯到李斯嘅智慧嘅，我覺得。另一個 point 咧，我自己就哇真係好心痛，都係我其中一個喊嘅位啦，就大劇透啊！即係陶總管死咗啊！佢一死嗰但係陶總管死得好似有啲突然啊，我覺得死得都合理嘅，但係個重點就係咧，佢一死咧，佢叫阿烏廷芳做大小姐咧，我劇集嗰啲回憶翻嚟咯，因為劇集咧好長嘅篇幅咧，陶總管同烏廷芳同埋阿項少龍佢哋幾個人嘅線咯，好緊密同埋好長嘅，咁呢個就係其中一個可惜嘅位咯。但係總括嚟講都好 OK。我咧就最慶幸佢成套嘢係冇嗰啲咩阿爸我以你為榮嘅對白。我真係完全冇喎。我咧 expect 喺船嗰幕咧，我會有少少尷尬啊，唔敢睇啊。但係我又覺得佢做得幾好啊，即係佢中間穿插咗4:3嗰啲回憶。我係咪劇集嗰啲片段嚟㗎？佢唔係重拍㗎嘛？唔係，我覺得係有少少長嘅，但係佢交代得好感人嘅，我自己覺得好清楚，係 OK 嘅。佢加上音樂啊各方面啊，之後同埋總之成個師徒線得好靚，同埋唔尷尬。好合理最緊要對我嚟講，最緊要唔尷尬，唔好講啲好嘔心嘅對白就得㗎啦。係自自然然，跟住好清楚咁交代咗師徒嘅不捨，同埋佢講嗰句我當林峰係自己個仔嗰個。係啊。好感動啊！其實嗰個位佢加咗一個 point 就係嬴政有救作為一個皇上啦，但係我都捨身去救項少龍個仔項寶儀啊嘛。咁呢個位都係有令到佢哋嘅師徒關係係再深層次咗咯。我覺得有啲可惜嘅就係項少龍同佢個仔嘅關係好似冇好詳細咁描寫喎。即係如果佢想拍續集，係需要多啲嘅。但係其實睇個細，其實個故事都好完整嘅。我自己覺得唔需要有續集嘅。你會唔會想要續集啊？E-Man？你之前講話有續集嘅原因就係個時光機留咗去，仲有一個時光機喺度噶嘛？其實即係仲有個唔知觀眾發唔發現咧，有一個位咧就係、其實阿 Ken 咧，佢哋成隊人都帶咗一個新款嘅接收器翻去古代噶嘛。但係其實佢有交代咧，Ken 咧係收埋咗嗰個接收器喺個債莊度啊嘛。咁呢一個唔知係唔係一個小嘅伏線，就係俾遲啲項少龍會知道，就算舊嗰個接收器俾阿嬴政抌爛咗啦，但係其實都仲有一個新嘅。咁遲啲應該會可能一個小嘅伏線。所以其實我覺得如果有下一集嘅，咁一定係項羽係主線嘅。咁所以我覺得佢同古天樂嘅感情又唔算鋪得多。我諗其實最深刻已經係佢一開始踢足球嗰一幕啦。其他我都點都要完㗎，所以我覺得係啊，因為如果唔完又好奇怪啊。你哋覺得最後個第二個 ending 點啊？我估佢唔到咯，即係我估佢唔到，竟然會係咁咯，即係我估唔到係成班人翻咗去現代，我真係拗晒頭，跟住我咁飽，成班人翻咗去，仲要放煙花喎。我唔知點解咧，睇嘅時候有少少 Marvel 嘅 feel。我咧一開始睇嗰一幕咧，我就覺得哇好騎啊！但係咧我去到後面係去到邊幕咧，就係佢哋一齊食點心嗰幕之後就明白嗰一幕係特登玩交嘅，咁所以我 OK， 我俾佢哋，我覺得我自己幾中意。同埋我記得我成套嘢我最中意嘅笑話咧，就係阿公主啊嘛，佢話其實
佢見翻阿 Maggie 原來唔係公主嚟噶嘛，但係同佢生得一模一樣樣。之後佢話佢見到你。咁佢一開始係影住林峰嘅，但係佢後尾 pan 上去係一個好似兵馬俑嘅一個士兵。佢話因為我見到你，所以我記得翻發生咩事嘅，類似係咁。我覺得好好笑啊嗰一幕。係最尾第二個彩蛋就即係好多喜劇元素喺入邊啦，好有趣嘅。同埋彩蛋之後咧，嗰個 roller 嘅時候咧，播翻好多當年劇集嘅訪問或者嘅花絮。NG 片段咧，哇，好正啊！呢啲我成日喺 Facebook 啊、IG 度碌到。真係回憶嚟嘅，真係。我哋俾分啦，我哋5分滿分，你哋俾幾多分啊？俾3.5分。劇情大路，即係對我嚟講係收貨，但係咧我就覺得冇乜驚喜嘅。跟住同埋好明顯呢套係一個 fans 向嘅電影。咁我除咗最後船戲比較有感觸之外咧，其他我都覺得係普普通通。但係收貨嘅 overall，我會俾4分，因為我自己喺有生之年咧，仲可以睇到《尋秦記》嘅電影版，我覺得係好難以想像。你明唔明？今年其實有好多意想不到嘅嘢啊！你睇下好多都市傳說睇咗，又睇咗《風林火山》啦，又睇咗《我和殭屍有個約會》啦，又睇咗《尋秦記》。龍族馬小玲啊！唔好意思，係驅魔龍族馬小玲。你睇幾不可思議啊！成件事幾不可思議嘅，諗下你所有嘅都市傳說，即係遲啲可能連嗰個張寶仔都電影都可能出翻嚟喎。之前黃子華同埋鄭中基啊，唔知係唔係叫做張寶仔啊？總之嗰套電影係嗰套都有機會睇得翻喎，真係有機會遲啲，即係我覺得好勁咯，即係冇嘢冇可能咯，即係呢個世界真係同你講。同埋即係集體回憶啦，《尋秦記》真係我真係想遲啲，如果衛斯理出呢個羅嘉良版嗰本嗰個衛斯理嘅話，我都會想睇咯，所以我會俾4分咯。咁我5分滿分咧，雖然我係帶住好厚嘅 fans 濾鏡去睇嘅，但係我係俾4分啦，有誠意啦，用翻當年嘅演員，仲有首主題曲改編咗少少啦，但係成個感覺出翻嚟啊！咁而且今次講翻佢哋個師徒關係圓滿咗一件事係好睇嘅，可惜真係壞人奸角嘅動機唔夠強啦，跟住有啲多餘嘅劇情啦，即係譬如壞人入邊再有啲分支反轉，壞上加壞，但又唔夠奸又唔夠惡呢啲位咧係有減咗少少分嘅，俾到呢一個回憶我，但係主線係弱啲嘅，咁就4分啦。新年快樂！大家記得去睇《尋秦記》啦，記住入場唔係晚餐，新年真係好睇，真係好睇。即係如果你有睇過《尋秦記》嘅，一定要入去睇。又有感情戲，又有打戲，又有煙花睇，又有啲特技又好過《明日戰記》，仲唔睇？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嘅 channel 咧，就記住 like、comment、subscribe 我哋。我哋每個禮拜都有新片，下集見，拜。好，再播一播個片尾曲先，幫我播多次《尋秦記》，唔該，拜拜。聽過啦。你誰叫高祖？別叫刀，天命最高。官人。